9月3號嘅北京閱兵，普京同埋金正恩咧就係高調咁現身嘅。咁咧佢哋一左一右咧就企喺習近平旁邊啦，就有講有笑咁樣喎。甚至咧仲俾人錄到咗普京同習近平咧就講起咗而家70歲咧仲係好後生，甚至咧人可以活到150歲等等等等嘅。代表發展，人類的器官會不斷的移植，甚至越活越年輕，甚至會長生不老。預測呢？本世紀呢，可能未來可以活到150歲。歡迎嚟到不左不右，邪惡軸心係西方最近呢幾年咧對中國、伊朗、朝鮮或者叫北韓同埋俄羅斯咧行得越嚟越埋嘅稱呼嘅。不過咧喺以色列嘅持續攻擊同埋美軍嘅 B2轟炸機咧就轟炸咗伊朗嘅核設施之後咧，伊朗咧就元氣大傷，暫時咧就退出咗呢個邪惡軸心嘅。今日咧我哋就嚟借呢次閱兵嚟講一講，剩低呢3個國家咧係咪真係咁 friend 呢？咁我哋首先嚟睇一睇中國同埋俄羅斯嘅關係啦。咁呢兩個嘅關係咧喺蘇聯1991年解體之後咧都一直咁保持住穩定嘅。特別咧喺普京上台之後，首先咧喺北京冬奧會嘅時候咧，中俄咧就首次達成咗全面戰略協作伙伴嘅關係，並且咧習近平咧就宣稱話合作無上限嘅。咁而兩國嘅關係咧喺俄烏戰爭開始之後咧就更加進一步啦。中國除咗冇公開支持俄羅斯之外咧，冇直接賣武器之外咧，可以俾嘅支持咧基本上都俾晒啦。咁咧就特別係大量咁樣購買俄羅斯嘅石油，並且對俄羅斯咧出口大量嘅工業產品啦，使俄羅斯嘅戰爭機器咧可以繼續運作落去嘅。可以話咧，如果冇中國喺背後輸血嘅話咧，俄羅斯咧而家可能都已經失敗咗啦。咁中國喺外交上咧更係鼎力相助啦，用各種方式咧就表示咧中俄係好朋友，要喺佢哋嘅領導之下咧就建立世界命運共同體咁樣講。咁講到嚟呢度，我哋係咪可以話呢個雙方真係如膠如漆咁樣呢？我認為咧就唔係嘅。首先我哋諗一諗，而家中俄兩國嘅關係有冇可能有二戰之後中國同埋蘇聯嘅關係好呢？蘇聯係社會主義嘅老大哥，俾中共咧喺咁多年嚟咧就一直出錢出力出人出武器，但係咧最後中蘇咧都依然喺1960年代咧就開始交惡。並且喺1969年嘅珍寶島戰爭之後咧，就更加使兩國關係咧降到冰點嘅。咁我哋諗一諗，如果中蘇都冇辦法係長期友好嘅話咧，咁中俄嘅關係咧同樣咧要打個問號嘅。喺歷史上咧，俄羅斯通過璦琿條約、北京條約、伊犁條約同埋其他咧，就奪取咗清朝超過150萬平方公里嘅領土嘅。並且咧就逼使咗外蒙古嘅獨立，咁咧佢哋就係佔領中國領土最多嘅國家。我哋知道咧，俄羅斯呢個國家嘅歷史咧就係各種豪搶巧奪嘅歷史啦。佢哋咧就係非常之重視土地，咁而家嘅俄烏戰爭咧就係最好嘅體現啦。不過就係中國同樣對土地係非常之睇重嘅，大家可以睇到咧，中國喺南海以及西藏邊界嘅行為咧，就可以證明咧，中國有幾咁重視土地同埋領海嘅。所以話咧，就算係而家咧，兩國因為利益關係咧，只係各自呢個領土嘅議題咧，呢個咧就一直會係中國心入邊嘅一條刺㗎。咁引出嚟嘅就係咧，由於中國東北嘅人口咧係遠遠大於俄羅斯遠東嘅人口嘅，咁咧俄羅斯咧就一直擔心咧，中國會對佢嘅遠東地區，特別係海參崴一帶咧就有所行動嘅。俄羅斯嘅歐洲核心區咧，例如講話莫斯科同聖彼得堡咧，離海參崴咧有超過9000公里遠嘅，係鞭長莫及。萬一有咩動作嘅話咧，根本都嚟唔切做乜嘢。所以咧，從蘇聯開始咧，佢哋咧就一直喺遠東地區咧就投射有大量嘅核威脅嘅力量。咁咧佢針對嘅肯定係唔僅僅係美國嘅，仲有包括中國。咁而禮尚往來咁講咧，中國喺新疆、內蒙古同埋東北等地咧，同樣有大量嘅核威脅力量㗎。可以咁樣話，如果呢兩個國家咧係真真正正嘅盟國嘅話咧，
會唔會俾核武器咧就直接對準對方咧？你可唔可以想像美國同歐盟咁樣做咧？所以咧，中國同俄羅斯咧到而家咧依然冇簽訂任何條約，成為真正嘅軍事同盟咧，就係呢種唔信任嘅表現啦。而從中國嘅角度嚟講咧，俄羅斯咧始終都係一個歐洲國家。彼得大帝之後咧，呢幾百年來咧就一直想融入歐洲嘅主流社會嘅，甚至話普京咧10幾年之前咧，佢都係想加入北約嘅喎。咁而俄羅斯咧，佢有可能咧係為咗同美國同埋歐洲咧就搞好關係咧，係有拋棄中國嘅可能性嘅。咁咧中國係不得不防嘅。所以總結就係咧，雙方咧確實有聯合反對西方嘅共同目的，但係咧佢哋又有領土爭端嘅一個牙齒印，以及咧此前蘇聯時期嘅歷史爭端嘅。所以咧雙方都係有戒心嘅，就唔會係真正嘅軍事同盟嘅。咁邊個先係真正嘅軍事同盟呢？就係中國同埋朝鮮啦。1961年，毛澤東同金日成簽訂咗中朝友好合作互助條約，明確咧雙方有法律義務咧喺對方俾攻擊嘅時候咧就提供軍事嘅支持啦。咁啊喺歷史上咧就更加唔使講啦。喺國共內戰結束冇幾耐咧，中國大陸咧就派志願軍咧就出兵到朝鮮半島。咁樣咧，先保住咗金家嘅王朝嘅。咁我哋係咪可以話，而家中朝嘅關係咧，一定會比中俄要好咧？咁我認為咧，亦都唔一定嘅。雖然話咧，中國呢幾十年嚟咧，就一直俾朝鮮去輸血啦，但係咧，朝鮮咧就一直都唔係非常之醒醒定定嘅。咁咧可以睇出嚟咧，中國對朝鮮嘅影響力咧，其實唔算好大嘅啫。咁而六方會談嘅失敗咧，就係非常之明顯嘅表現啦。當時咧，中國作為六方會談嘅主導者咧，希望咧可以和平咁樣解決朝鮮嘅核危機嘅。結果咧，大家都知道咧，無論係金家王朝嘅第二代金正日，定係第三代嘅金正恩咧，都完全就唔理中國嘅明面上係點樣反對咧，佢都要堅持咁發展自己嘅核武器嘅。咁喺六方會談呢件事上面咧，最失望嘅自然都係日本同埋韓國兩個國家啦。咁咧，佢哋都決定咧，從此之後咧就疏遠中國，就直到而家嘅。同時咧，作為核大國，中國咧當然都唔希望自己身邊有失驚無神多咗一個有核國家啦，因為佢哋之前咧就已經有俄羅斯、印度同埋巴基斯坦啦。咁講句唔好聽嘅説話咧，朝鮮嘅核彈咧完全冇可能係打到華盛頓，有極少可能咧可以打到莫斯科，但係咧完全有可能咧係打到北京嘅。所以咧，中國對朝鮮咧肯定係有所不滿嘅，但係咧，因為佢哋要對抗成個第一島鏈嘅考慮咧，亦都係冇辦法，只能係繼續援助嘅。咁而金正恩咧，亦都好清楚呢一點啦，因為咧佢就直接咗綁定咗俄羅斯嘅。咁同中俄咧係同樣嘅道理啦，朝俄咧有住社會主義嘅共同聯繫嘅，但係喺蘇聯解體咗之後咧，俄羅斯當時經濟非常之困難。對朝鮮嘅援助咧就係減咗好多嘅，所以咧兩國關係咧亦都係降溫嘅。但係喺六方會談破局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反而係咧普京同金正恩咧喺2019年咧就首次會面嘅，咁咧就預示住呢兩個獨裁者咧就開始抱團取暖啦。咁喺俄烏戰爭開始之後咧，朝鮮咧首先係公開支持俄羅斯啦，然後咧就向俄羅斯提供武器同埋炮彈嘅。2024年嘅6月咧，普京咧仲訪問咗平壤，同埋金正恩咧就簽署咗全面戰略伙伴關係條約嘅。咁咧正式咧就係將俄羅斯同埋朝鮮咧就升級為咗軍事同盟嘅。冇幾耐，朝鮮咧就派遣咗軍隊咧就直接參與咗俄烏戰爭啦。咁當然啦，俄羅斯都唔係白食，佢咧都要俾朝鮮咧輸出咗大量嘅石油、食品同埋軍工嘅先進嘅技術㗎。咁從呢一點嚟睇咧，朝俄嘅關係咧其實咧係最火熱嘅。咁唔同於中俄啦，朝鮮同埋俄羅斯咧佢係冇領土爭端嘅歷史㗎，而且咧朝鮮咧亦都唔會諗住咧係爭老大呢個位。咁同中朝對比啦，朝鮮嘅炮彈咧，我哋之前講過啦，對俄羅斯嘅歐洲核心區咧基本上係冇威脅嘅。而且咧，俄羅斯咧喺呢場戰爭中咧，亦都係急需咧朝鮮嘅炮彈同埋佢哋人肉炮灰嘅。所以咧，朝俄兩國咧
反而係呢三角關係入邊咧就係最為穩固嘅一環。咁而第二個咧就係中朝關係啦，因為咧佢哋都係軍事同盟，而最唔穩固嘅咧反而咧就係中國同俄羅斯嘅關係嘅。所以我認為咧呢個三角嘅邪惡軸心咧，佢嘅基礎咧唔係好穩固嘅啫。特別係咧中國咧對呢兩個國家咧都係有猜疑嘅，就係唔希望咧見到朝鮮同俄羅斯咧兩個國家咧就行得太埋㗎，因為咁樣咧會令兩國咧對中國嘅依賴度咧會降低嘅，咁咧中國對佢哋嘅影響力咧就會下降啦。同時咧朝鮮咧始終係一個不穩定嘅因素，冇人咧可以預料得到金正恩以及佢嘅繼承者咧會做乜嘢嘅，所以咧佢哋完全有可能咧喺未來咧從中俄咧就係唱反調嘅，咁咧亦都會削弱咗成個軸心嘅實力。咁最後咧俄烏戰爭咧對俄羅斯嘅國力咧消耗係非常之嚴重嘅，而且咧睇嚟咧仲要打好長一段時間。咁雖然話咧而家普京嘅獨裁咧穩住咗局勢，但係萬一咧普京有咩三長兩短嘅話咧，俄羅斯整體嘅戰略咧，甚至佢整體嘅國家嘅方向咧，都有可能會調整嘅。所以咧，我想講嘅就係咧，西方只要係保持警惕嘅話咧，邪惡軸心咧，暫時咧仲未有咩能力咧嚟做咩大嘅動作嘅。但係如果佢哋有能力嘅話咧，不早不晚咧，一定會俾大家帶嚟最及時嘅分析嘅。如果你中意咁樣嘅節目嘅話咧，就記得訂閱、點讚、留言同埋分享啦。今日嘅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多謝，下次再會。